大家好，我係吉。今日我哋要嚟玩嘅係唔可以將水跌落去呢個地板。好，而家我哋呢係喺第27關嘅，因為我之前玩過嘅。好，開始。第一關應該係輕輕鬆鬆嘅。哦，呢個要識噴嘅，有冇病啊？係，仲要睇嘢。先過71%。邊度嚟嘅100鑽石啊？冇咁多錢咯，好冇？好，繼續。哦，又嚟！哦，呢個魔埃雕像好鬼煩咯，有冇病啊？唔好俾佢噴到。哎呀，又喺呢度失誤，真係有病啊！廣告，繼續。蘑菇終點 ，OK， 終於破咗第一關，好鬼煩啊！第二關行李箱，我死咗嘅，有冇搞錯？燒燶咗 BBQ 咩？嚇金咩？嚇金個小朋友嚟㗎，冇錢買啊！好，唔好俾佢燒，差少少，一時俾佢燒到蘑菇。哇，0.01毫米啊！真係垃圾桶，我未飲完㗎，咪掉我啊！記唔記得啱啱仲係 BBQ 㗎？而家點解嚟返第一關嘅？咁怪嘅，玩咯，好，冇事。好，又嚟返第二關，真係好怪啊！咁你，又嚟廣告，我都講過，我係小朋友冇錢買啊，滾啊！好，而家應該係第3關啦啩？點解又係第2關啊？有病啊！有冇病啊？唔通今日呢個係循環？呢個世界係有咩超能力？有廣告，好彩我識跳，終於嚟第3關啦！好，繼續。點解呢把遮咁鬼硬嘅？又嚟火，係咪要將佢 PPQ 啊？上方全部都係紙嘅，冇記資源。咩鬼嘢啊？呢個參加比賽，好啊，嚟啊！佢咁鬼簡單嘅，到終點啦！咁鬼簡單，鬼都破得到啦！廣告有冇病？好，下一關點解又係呢個 BBQ 啊？陣間係咪又係 BBQ 啊？呢個有獎勵喎，010，上面嗰個咩？000，好，然後就呢度都有嘢，得啦，繼續。死咗！點解瓶水咁鬼脆嘅？一碰就碎，一碰就炸。呢度可以買嘢先，後面可以抽獎喎，可以買10蚊嘅，唔係100蚊，1000蚊可以買。點解要睇廣告啊？有冇病啊？佢呃咗我啊，根本冇得抽。我淨係俾佢多一次機會，都係冇啊！我睇咗2次啦，3分鐘啊，繼續玩。倒立，幾多星？你覺得我會俾幾多星啊？梗係1星啦！咩鬼差遊戲啊？1星就夠啦。OK。做得咁差，倒立，蘑菇台，終點，點解佢唔係黃黑色，一定要黑白色嘅呢？下一關，呢關都差唔多啊，但係呢關好似比較唔係喎。
一樣嘅呢個遊戲係咪有 bug 啊？成日重複嘅，下一關。風扇。哦，死咗！真有病！咁多廣告，唔玩啦，好廢啊！呢個遊戲我都唔知我玩咗咩料啊！